Anyway，講下下一個問題，又係好嚴重嘅，呢個更加嚴重。好少鬧民主黨班友嚇，冇辦法都要鬧民主黨或者撐睇起上嚟係撐民主黨嘅人。有條友姓葉嘅，我唔點佢名，佢整咗篇文，佢就篇文點樣寫嘅呢？宏福苑大火160死，解散法團拘捕主席背後的滅聲劇本。嗱，佢咁點寫？佢話11月26號，大埔宏福苑發生5級大火，奪去160條人命。呢場本可避免嘅人禍，源於圍標貪腐、工程監管失職，加上不符防火規格嘅竹棚網，令火勢迅速蔓延。頭呢段我都同意嘅。佢話面對呢場慘劇，政府嘅回應竟然係成立冇法定傳召權力嘅所謂獨立委員會，企圖欺騙市民。嗱，呢個獨立委員會呢，佢係可以變做獨立調查委員會嘅。其實呢個呢，就係阿超係咪一念之差啫？阿超其實你害得夠多人㗎啦。你做嘅嘢害得夠多人嘅啦，你係時候呢，做個有承擔嘅男人嘅啦，阿超。佢有咩承擔啊？佢係應該做，佢係要做翻一個有承擔嘅男人啊？點解呢？佢而家將啲鑊呢，其實就好多都射咗去阿習主席嗰度。你繼續講。真係好離譜啊！阿超佢做嘅嘢係嗱。拘捕新舊法團下一步，呢部分我同意嘅，冇問題。新舊法團主席解散法團管理委員會呢部分都冇問題，因為佢揾人接管嘅。呢個姓葉嘅人呢，就話，驟眼睇嚟呢，呢一切都係李家超政權急於揾人食死貓嘅操作。你呢班友呢，真係離譜。呢個姓葉嘅阿哥。佢呢篇文咧一睇到呢度咧就知㗎啦，典型嘅政治先行、罔顧現實嘅陰謀論論述。其實你面對導致160人死亡嘅特大災難，呢個姓葉嘅冇喺專業或者管理角度去反思業主立案法團嘅失職，反而第一時間將悲劇轉化做攻擊政府嘅政治籌碼。你睇到㗎，其實好多人一開始嘅時候都未燒完就揾阿黃碧嬌啦。佢哋基本上係做咩呢？就係試圖為涉事嘅所謂盟友啊，要洗白。呢種喪事起辦，再造成去做一個政治彈藥嘅操作，絕對係消費死難者，邏輯混亂同埋極其危險。嗱，呢個姓葉嘅阿哥呢，佢叫咩葉嘅嚇？佢篇文佢寫出嚟，佢試圖講一個呢，就係話政府設局陷害民主派法團嘅敘事框架。黎生姐，你嗰邊好大聲啊，要細聲少少。得，係 OK。係，唔好意思。唔緊要，你坐翻低先，坐翻低先講。嗱，好。即係佢呢篇文呢，佢就用嚟講咩？佢叫話俾你聽，政府係設局陷害民主派法團，絕對唔係咁嘅喎。話俾你聽，其實你只要諗下呢，就會知道呢啲論點呢係充滿邏輯漏洞同埋政治偏見嘅，同埋係無視晒物業管理同埋災後處理嘅基本常識嘅。嗱，呢篇文聲稱新法團一直努力尋找方法阻止唔合規格嘅工程。喺我嘅觀察，絕對冇咁嘅事。而家佢哋就出聲啦，話喂，你特區政府拘捕呢個新主席係揾人食死貓。燒死160人以上嘅火災係你呢個新主席及實嘅業主立案法團之下發生。佢哋啲人好串㗎，佢話我有文字記錄㗎。佢話佢哋識觀察，亦都識監察啊嘛。佢哋自己講㗎。
嚇。喂，個問題係法團係屋苑嘅法定管理機構嚟嘅。你個新法團一上任啫，就有法律權力去暫停工程、更換管理公司、聘請獨立顧問，甚至係終止工程合約。如果工程真係唔合規格，而且經過你嘅評估或者專業評估之後係有火災風險，點解你呢個法團冇行使有關嘅權力去斥令呢個承建商停工？點解冇咁做啊？其實呢個葉生咧就好離譜嘅，佢就話呢個民主派協助成立呢個新法團咧，用嚟開脫。話俾你聽啊，火災啊係唔分政治立場啊，第一樣嘢，同埋工程老鼠係乜 Q 嘢顏色都有。係啫，咩顏色都有，不分藍黃啊！如果你嗰個新法團啊喺監管上係存在疏忽，見到啲工友食煙視而不見，見到嗰啲棚網有問題當睇唔到，見到發泡膠蓄燃物料咁 Q 危險都唔出聲，咁你咪應該要承擔法律責任啊！啱啊！佢哋呢班人呢，係呢個姓葉嘅係離譜到點呢？我話俾你聽，佢係將問責呢就扭曲成係政治打壓，佢就用嗰個政治光譜呢嚟掩蓋一班管理無能嘅人。佢呢篇文最離譜嘅地方就係政府向土審處申請解散管委會啊，委任管理人啊。佢講話係瓦解基層民主啊，阻止業主問責，呢啲係極其荒謬嘅滑坡謬誤。點解？因為你而家呢條友咧完全係唔識嘅，你可以睇到佢，但係有好多人睇到佢嘅文係信同埋傳。好啦，大鑊啊！我話俾大家聽。其實佢真係你講嚟先。收錢做嘢咯，威文。係好離譜啊！我話俾你聽，而家即係佢哋嗰班人。呢啲賺得落嘅，呢啲錢都可以收嘅，可以袋嘅，咁都得。你嗰隻除咩金啊？嗰個新立案法團啊，你咪等 ICAC 查咯。你啲人講咁多嘢做咩啫？唔係而家有你咁樣講咗，法庭又會信咩？而家有啲人有罪就係有罪啦。佢要搞媒體審判點解我會解釋下佢哋為乜嘅？呢班人係戰都冇論啊！除咗今朝我講，即係今朝我講嘅。今朝你講我睇咗啊！即係我講話潘焯鴻嗰啲嘢，呢單嘢其實有關聯嘅。我同你講，點解話呢單嘢其實都係有關聯呢？潘焯鴻係最早同我講，話寫呢篇嘢嗰條友，同埋另外嗰個莊榮輝，疑似同嗰啲工程老鼠已經拍埋咗一齊揾食嘅。一睇就知啦。嗱，呢個係潘焯鴻上年佢同我講，我上年咧係冇表過態嘅，因為我都想觀察一下發生咩事啊。即係我唔係冇質疑過佢哋，但係你睇到而家好乸大鑊。點解我話好乸大鑊？即係佢哋而家將呢啲咁嘅特區政府做啱嘅嘢啊，佢就污蔑成係瓦解基層民主，阻止業主問責。其實個問題就係宏福苑發生咁嚴重嘅慘劇啊！其實本來大家最應該追責嘅就係即刻追責現屆法團噶嘛。但係你睇下火都未燒完啫，就要追究上屆法團嘅責任噶咯。佢哋班友係知唔知點解啊？想推得一乾二淨啊！冇錯啦，其實佢哋本身呢班現屆法團嘅人，你用一個正常嘅邏輯思維去諗啊，喺未救完火之前，我打斷你咪問，係呢度我補充一句，你跟住接住講下，即係等於芒向編輯部，佢話我同你講嗰啲嘢唔認喎，即係佢話即係等於嗰個老太婆講嘅水過必留痕，
佢啲嘢留晒痕喺度啦，咁啊，咁都得，摸向編輯部，你嗰幾條卡拉蘇，所以你哋依家為嗰個新嘅立案法團、新舊法團都好，你咪有得 ACAC 去查咯，有得警方去查咯，邊個有罪邊個就走上接受歷史嘅審判，幾百條人命，你唔好同我講依家你想撇到一乾二淨，喺度阿芝阿 Jo， 你繼續講你咪。嗱，翻去講件事先嚇，翻去講件事先。你繼續啊。嗱，其實未燒完場火咧，現屆法團其實正常嚟講啊，你已經知道佢係冇咗管理能力同埋公信力㗎啦。其實係喺呢一種情況之下，你會唔會俾一個涉嫌犯罪嘅組織或者佢相關嘅人員繼續領導呢一次問責？你會唔會俾佢哋咁做？其實你梗係唔會，你梗係唔會俾疑犯主導調查啦。乜嘢叫疑犯啊？當潘焯鴻或者小弟提出一啲預警嘅時候，我哋遭到啲乜嘢？全方位嘅打壓、網絡霸凌，乜都齊。啊！勸你咪路啊！咁咪咁咯，佢有咩做唔出啫？即係等於隻用炭機咯。講到將你人格踩到零，佢哋有咩做唔出啊？呢班人幾百條人命佢都可以攞嘅，你話？佢哋嗰班人啊，滿口滿嘴鮮血嘅。滿手鮮血嘅，我話俾你聽啦。其實根本你只能夠引入獨立嘅 administrator， 即係法定管理人，你先可以凍結翻啲資產、保存證據，做一個法證嘅審計，即係 forensic audit。你呢個聖業嘅反對接管，實際係咩啊？保護嗰啲可能涉案嘅自己人咯，繼續掌控局面咯，阻礙真相嘅揭露咯。其實就係啊，其實好啦，佢篇文裏邊仲講，政府將災民分散安置係為咗令業主無法組織起嚟，呢種講法冇常識，更加係冷血嘅。160個人死，上千戶家園盡毀，短時間之內一區可唔可以揾到足夠嘅安置單位？冇可能，呢個係現實。即係香港本身就係土地緊缺㗎啦，一個不可能任務。好啦，分散安置，即係本來就係資源限制之下嘅必然結果嚟嘅。但係當然佢分散安置亦都分散得好衰啦，即係特區政府做嘢做得甩甩漏漏，我都唔會包庇。但係呢啲同政治陰謀有冇關係？我哋話俾你聽，一定冇啦。即係而家仲有個問題就係你災後混亂，仲要賴埋落去，專登係特區政府要滅聲。我話俾你聽啦，特區政府係冇誘因，係搞到咁亂嘅。佢哋做到甩甩流流，你話佢哋想唔想？我話俾你聽，佢哋揸 fit 嗰啲人都唔想做到咁甩甩流流嘅，但係結果就係甩甩流流。佢有心無力，工作能力關係。點解佢哋冇誘因咁做？我話俾你聽啊，佢哋搞到甩甩流流，咪俾咗機會你煽動啲災民嘅憤怒同埋不信任感咯。但係實際上解決唔到佢哋眼前嘅居住問題嘅，話俾大家聽。解決唔到㗎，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話俾你聽，仲有一樣嘢離譜到點咧？呢條友姓葉嘅，佢就話呢，政府係意在打擊反圍標力量。我講個真相俾大家聽啊！喺宏福苑呢單嘢，所謂嘅反圍標大聯盟個人入咗去法團之後，佢冇能力成功阻止圍標㗎，佢咪令到嗰個天價工程繼續進行咯。人哋講咗俾佢聽，你要及實，
弘毅同埋宏業，睇下佢哋有冇打龍通。佢話我哋有觀察，我哋有監察，你唔好以待目啦。我真係有文字記錄過呢單嘢。咁你哋呢班人係咪問題嘅一部分嚟㗎？而家你有班人想用反圍標呢個道德高地嚟豁免佢哋嘅嗰個法律責任，喂，絕對係對法治精神嘅踐踏啦！如果你哋係清白嘅，獨立委員會一定還翻個公道俾你。如果你真係涉案嘅，乜 Q 嘢政治標籤啊，都唔應該成為護身符。我話俾你聽，即係告都唔知告唔告得入啊！我都好悲觀嘅咋，我唔會咁樂觀嘅。呢個北斗龍濟府啊，佢話立案法團加嗰個工程顧問公司加埋工程公司，咪等於圍標咯。哼，真係啊！仲有啊，前裝後裝啊，佢分前裝分後裝啊。前裝咧就簽咗俾你3.3億，下裝咧就要後裝咧就嗰個新立案法團就話要追加，跟住又要慳水，跟住又要做呢啲咪前裝後裝，有乜嘢啫？你咪佢嗰啲，你話查唔查得到？唉，我覺得依家呢班狗官根本冇可能查到，冇可能還呢班往生者同埋宏福院人嘅一個公道。佢依家咪攞啲捐款，咪係咁派咯，派晒啦，冇啦。所以依家阿習近平都呵佢撈嘢啦，刮佢兩巴。你依家香港呢個咁嘅勢，你要有個強人出嚟先得嘅。有個叻人，有個強人，佢有幾多個叻啫？你香港地咧最叻咧嘅人咧就係租銷地呢一代，即係唔係講後生唔得，我講話呢一代企業家啊嘛，摸爬滾打出嚟，從60年代、70年代、80年代。一路到開放改革，你深圳有今日，香港人嘅貢獻非常之大，就係呢一批人，同埋台灣人做企業嘅呢一班。你有隻超超啊，幾時重視過呢班企業家啊？妖僧當道。識講識吹識擦鞋就得㗎啦！一個咁嘅屈蛇屈啟賢寫幾篇文章啫，哇就吹到將佢捧到上天。屈永賢企業家佢係啊，屈蛇我叫佢。你同我都係咁叫佢嘅，係啊。佢有乜嘢啫？佢做過企業咩？企業家嘅偉大係為社會帶嚟就業，養活幾多家庭？好多㗎，我識得一個女嘅，佢依家喺香港咧就做嗰啲倉啊，即係啲迷你倉俾人㗎嘛，我睇過啦。佢個仔都話啦，細個佢阿媽晚黑翻嚟都12點啦，喺東莞翻到落嚟。因為佢爸走咗啊嘛，佢話要睇住佢兩兄弟，一早起身，佢阿媽5點幾起身整定晒早餐，又走上去啦。佢就做廠，所以佢兩兄弟佢話見阿媽咁辛苦，佢話好勤力咁去讀書，死讀爛讀。你諗下香港幾多叻人，幾多勤力嘅人，自強不息啊！你講啊，就係呢班企業家。你70年代、80年代、90年代香港嘅繁榮，
都係呢班企業家。香港公司去接單，去歐美接單翻嚟，東莞、深圳加工。你超超做到咩？你超超有呢個體會咩？所以佢啲人話問我有冇去過非洲，我邊隻角落我都去過啊，唔去，咁去㗎，係咪先？你依家你香港嘅製造業、香港嘅製鞋業、服裝業、電子業呢三大企業支柱、經濟支柱北移咗上去，但係佢好多咧個 headquarter 個公司仲喺香港噶嘛，要去同歐美接單噶嘛。你幾時超超有讚過呢啲企業家？有為佢哋唱讚歌啊，係為佢自己去唱讚歌。自嗨就唔使睇通勝嘅。呢一個商道商業，香港係好叻嘅。我一個朋友，佢個女阿肥妹，我講過噶啦，同個老豆講咁啊，咪同個老豆講俾200萬佢啦，佢住喺駿景園嘅嘛，俾200萬肥妹啦，等佢做下啦，佢大啦佢咪走去中東買鑽石咯，拎埋啲嘢去，又買到翻嚟喎。你香港人嗰種奮鬥精神係好勁嘅，所以你依家呢班宏福苑呢班，佢呢間屋係40年、40幾年、40幾年，呢班人都係後生，佢係經歷咗70年代、70、80、90年代呢個經濟起飛，佢哋嘅抗壓能力係好強嘅，你唔好再去搞佢哋。唔好再去佢哋嘅傷口度洗。臨老冇咗間屋，中國人碼頭生有間屋，死有個位。我連位都唔愛㗎，我話明㗎啦，同我掉落大海。我有病有痛，我去瑞士安樂死，死完就喺嗰度燒完掉埋落去，係咪先？佢依家冇咗間屋啊！你個善導會又為嗰幾個冰箱又喺度冷氣機，你咪去同珠海傾下咯，去同美的講下，你做唔到我做，你同埋依家寫嗰篇文章嗰個人，你咁都寫得出嘅？佢同隻查小煲收人8000蚊，話阿祁以蓮係老千，冇分別㗎，冇分別㗎喎。其實最離譜咧就係呢個姓葉嘅人咧，我話俾你聽，佢最衰嘅嘢就係，我講俾你聽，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呢部分，呢部分好緊要。但係要有良心。佢係冇良心嘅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而家有班人做嘅嘢，佢哋唔係關心成件事嘅技術漏洞，唔係關心法團決策嘅失誤，而係要點樣保住佢哋自己嘅招牌，同埋將隻鑊嘅卸落人哋度。卡拉蘇台係咁。佢而家要保命，爛攤機係咁，想保命。爛攤機係咁，爛攤機係咁，好明顯㗎啦。因為一開始咧，爛攤機嘅團伙咧，就包括大麻風Mac High 嗰啲，就即刻要揾黃碧嬌。咁即係你有份啦，即係新法團嗰啲你有份啦。因為你哋之前係有份去搞潘卓雄啊嘛。係啊。啱啊！即係其實佢哋呢啲咁嘅凡事政治化嘅邏輯咧，我話俾你聽，就係令到咧宏福苑嘅業主喺災前冇辦法聚焦維修安全，災後咧就冇辦法理性追責嘅毒藥嚟嘅。
你睇下，其實實際上潘焯鴻佢係咪黃啊？潘焯鴻梗係唔係啦。潘焯鴻佢係咪藍啊？佢亦都唔係啊。你問我係咪黃？係啊，我唔係黃啊，我亦都唔係藍嘅，因為其實有啲嘢咧係喺黃藍之上嘅，就係你譬如舉個例子，你工程監管有咩技術漏洞，喂呢啲係唔理政治顏色㗎，你有失職嘅人就一定要負責。你唔係好似呢個聖業咁樣講啊，即係你自己人揸 fit 出咗事就話係政府陰謀，咁樣絕對唔啱數嘅。其實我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帶眼識人。你啲人都唔帶對眼去識人嘅。陰正正係咩啫？老泥妹，佢嗰啲第一梯隊、第二梯隊、第三梯隊都吸毒嘅 MDMA 嘅。佢話情緒支援，你信佢死得人多啦。又話同你去祈福，又係呃錢。你有時啲嘢咧，我哋苦口婆心咁同你啲人講，你啲人咧仲要倒翻轉頭兜打依扒，我哋冇辦法㗎。你雍正正一個老泥妹，10幾歲就同 stepfather 生嗰個活塞運動，我都話咯，佢阿媽飛刀，老媽飛刀，有何不可？佢係咁樣嘅人嚟嘅，佢係冇道德底線嘅人嘅。俗語有話：狡兔不吃窩邊草。佢窩邊草又食，青青的大草原，俾個老男人頭上一片青青大草原，佢又做。佢呢啲人仲邊有底線，邊有初心，邊有良心嘅啫？佢哋呢班人咧用嘅嘢咧，其實係乜嘢咧？就係你中學或者小學時期嗰啲校園霸凌嗰啲人啊，聯群結黨啊，去針對個人弱點係做羞辱嘅。個人弱點係乜嘢？外貌、家境、受歡迎程度。佢哋嗰班人做嘅嘢，你睇到㗎，唔係理性嘅辯論嚇。佢係好幼稚同埋好殘忍嘅。我話俾你聽，佢哋呢班人係啊，佢哋專登做嘅嘢就係加埋呢個網絡暴力。你睇下佢哋對潘焯鴻佢成家做嘅嘢，3個好嚴重嘅問題。點解有3個好嚴重嘅問題？佢係好可惡嘅。點解咁可惡？人人都講禍不及妻兒，黑社會都講禍不及妻兒。係啊，佢哋做乜嘢？呢個就係第一樣可惡。第二樣嘢係可。佢依家有做啊。但我梗係知道佢哋有做啦。我梗係唔係啊，佢家下又講Kokimi 啊，咩Pauline 啊嗰啲，又擠晒佢哋啲相上去啊。我都冇嗰啲相啊，都唔知喺邊度揾出嚟。擠晒又話係我嘅助手啊，係我嘅乜乜啊，點啊咁啊，又嚟起人哋底，又話人哋老公喺邊度做噶，乜嘢邊度做？你做埋啲無聊嘢做乜嘢啊？雍正正，你哋無聊啲啊？你估你咁樣做，人哋會驚你咩？會驚咩？會因為你咁講，所以佢就利用呢一套嘅手法起你底，爆你，霸凌你，喺個虛擬嘅網絡嘅世界，就令到嗰個我都俾人搞啦，我都有新相俾人上咗去，有人話俾我聽，我唔知啊，我冇理啊。宏福苑嗰啲人，嗰啲小業主咪唔敢出聲咯，老人家話頭有人擁佢嘅。嗰日我去瑞和苑嗰度有條天橋，佢話反對佢嚟簽名嘛，罷免呢個新嘅立案法團。舊嘅，佢嗰個係舊嘅，佢嗰個係佢嗰個一直都係同一個立案法團嚟嘅。舊嘅要推翻，即係佢要5%簽名啊嘛。係要5%簽名係啦，你搞錯咗，因為宏福苑就真係推翻咗嘅。簽咗好耐咯。係推仲未夠啊嘛，佢
佢話俾人喺後邊行下啲天橋俾人拱啊嘛，啲仔女鬧鬼，佢叫佢冇咁多事啊嘛，唔好出聲嘛咁。咁你話死唔死啊？佢哋就做埋呢啲咁嘅嘢，做到咁折墮。你咁樣你咁樣你好安樂咩？佢哋呢啲係網暴手法嚟嘅。頭先我講過，佢哋第一係可惡，係啊，繼續啊第二亦都係可恨。點解咁可恨呢？佢哋實際上咧對個社會造成嘅傷害好大。佢哋嗰班人，宏福苑死咗個160條人命，有幾多係因為佢哋而死嘅？我唔知。佢哋做嘅嘢好可恥㗎。第三樣嘢，你聽我講先。第三樣嘢佢係好可恥嘅。佢哋而家又刪片啊，又剩，仲要口噏噏水過必留痕。你老母啦，水過必留痕。佢用我句説話嚟講啊，佢話，所以佢話我哋做咗啲衰嘢咧，全部都留晒痕跡啊，可查啊咁。做衰嘢係佢哋嘅。而家倒翻轉嚟講，你話佢哋嗰班人係人渣。我用人渣形容佢都侮辱咗人渣呢兩個字。點解啊？我話俾你聽啊，即係好簡單啫。即係嗰啲讀書時期嗰啲惡霸咧，唔會同你講學術問題㗎，佢笑你窮同埋樣衰㗎啫。佢個手法係點啊？嗰啲攻擊潘焯鴻嗰啲人，或者攻擊我嗰啲人，我哋提出嗰啲核心問題啊，大廈安全工程監管。潘焯鴻就講嗰個物料阻燃標準，佢都撲街，乜都唔講㗎。佢哋唔講物理，唔講化學，唔講法規㗎。佢哋點樣做啊？佢仲話佢哋咪去嚼潘焯鴻咯，咪話潘焯鴻欠債咯，咪話潘焯鴻藐視法庭咯，咪搞佢屋企人咯。其實香港好多人好蠢嘅，智力上根本冇能力解釋呢件事。同埋見到啲咁麻煩嘅嘢去逃避，道德上亦都係墮落。一個關乎全港市民生命安全嘅嚴肅議題啊，結果俾翁靜晶呢班人降格做茶餘飯後嘅八卦，同埋針對個人嘅泥漿摔角。呢啲根本就係 high school bullies 嚟嘅啫。